我係直情係真係唔想返教會，跟住然後我係唔係我直情係有啲抗拒咯。嗰陣時係唔開心啊？咩事啊？即係我嗰陣時做 counseling 嘅時候，即係後尾我發現到自己嘅一啲問題，即係好多唐人嘅都有呢啲 struggle 嘅，因為佢話係我哋屋企嘅 break， 即係個 brought up，跟住然後你個 culture 嘅問題，所以佢話其實係好多人對自己要求好高，到一個 point 你係要求自己 perfect， 但係即係頭先我同我講嘅就係其實如果你 perfect 嘅話，其實人就唔需要救贖咯。咁跟住然後佢就有同我講，佢話啊其實你覺得神佢點樣睇你咧？佢問我呢一樣嘢嘅時候，我自己都會覺得係喎。咁會唔會其實我一路以嚟，即係可能我諗嘅嗰種 expectation， 或者我成日都要覺得我一定要做到好好，即係神先至可能會愛我。咁但係其實 end up 我就發覺可能未必係。然後佢都有同我講，佢話啊其實你會唔會想由頭開始重新去認識神？我諗對於我嚟講係難嘅。因為嗰段時間我都直情我都唔想返教會，我心諗下你仲要同我講叫我自己睇聖經，根本就有啲困難咯。係啊，咁但係我諗呢一樣嘢係一路喺我個心裏面，我終於都感覺我其實神唔係一路我不停我呼求緊佢好耐，即係我諗其實有段時間我自己都有祈禱嘅，就係其實我想返嚟㗎，不過我真係冇力咯。咁我唔知點樣可以做啊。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我都要行前嗰步嘅，我唔可以話我等個天跌落嚟，你突然之間揾啲人嚟同我講嘢啦，咁我又未至於天真到咁嘅地步。咁但係我覺得好啦，咁我都會同佢講，其實我而家都已經 moving 啦，要做啲嘢啦。咁但係就等緊，其實一路都等緊神佢要同我講啲咩。即係其實開頭我都好 discourage 嘅，因為開頭我就覺得其實我都冇嘢聽到啊，神冇同我講任何嘢喎。我咁究竟我應該要點樣返去嘅？即係因為其實我自己覺得我自己離開咗一段時間，我自己都有嗰個 guilty feeling，即係我都會覺得其實會唔會我其實都即係可能神都唔想要我㗎啦。我諗係就係 to 嗰個 point 我開始返即係返呢間即係我哋 online 崇拜嘅時候，返 live church 嘅時候，其實嗰段時間神就會同我講，佢話你返嚟啦，即係無論你係點樣都好我即係我對你嘅愛係唔會變Like just come as 你而家咁樣，即係你而家好 broken， 或者你根本都未必有個 motivation， 或者你就算想翻嚟，但你唔知點樣做，或者有個冇呢個 motivation 嘅，繼續你 continue 翻嚟啦 ，and then continue 繼續聽，即係可能我即係變咗我開始有翻少少 motivation， 就係因為嗰啲 message 好 hit 到我，好 apply 到我嘅時候 ，and then 我就有嗰個 motivation，and then 就慢慢翻，即係每一個禮拜我直情係 look forward 去聽嗰個 message。咁所以後尾當我嗰陣時有聽到頭嗰幾個 message 嘅時候，我係喊得好犀利。佢哋同我講我諗係聽頭嗰2-3次，頭嗰一次喊佢都覺得OK，因為聽頭跟住之後2-3次我都喊嘅時候，佢就會覺得咁個 message 都 hit 到啊咁樣。咁誇張？係。我顛覆咗我由細到大有嗰個一路我以嚟。可能我返教會嘅人佢哋就會講話，你一定要咁，你應該要咁樣做，或者你一個基督徒，你應該要去傳福音。都好似佢頭先嗰啲人講嘅，就係it's okay to doubt。即係我以前都會有呢個 question， 就係其實我係咪因為我唔夠信心啊，或者其實因為我對聖經唔熟悉咯，咁跟住然後所以 that's why 我會有 doubt 咯。咁但係係啊，就即係經過就係，我覺得係有陣時真係好似神同你講緊嘢咁樣，就係會同咁啱可能嗰個禮拜嘅時候，佢就會真係同你講佢話，it's okay to have doubt，it's okay，你有陣時你可以 complain，你將你而家你有嗰個struggle 又好，你嘅憤怒又好，你點樣都好 ，go straight up，即係唔需要話我要祈禱點樣修飾過，就算我好憤怒，但我要修飾過先同你講咁樣。咁但係即係俾我嘅感覺就係覺得 go straight up，總之我而家不明就係不明點解，即係你可以 and you can ask why， 嗰個 answer 未必 immediately 會有，但係可能會喺將來當所有呢件事發生完之後，當你去 look back 嘅時候，可能你就會見到神嗰個 purpose 究竟係乜嘢。